食唔食啊？係有啊。唔食嘅。醫生咧就話佢真係可以大隻啲嘅，最好有1.3到1.4 kg 嘅。咁但係咧到而家都得1 kg 左右。呢個罐啊試咗啦唔食，跟住先食包啦。咁佢講到話唔知幾多% 嘅狗一定食㗎，買咗試咗都係唔食，冇用。呢個之前食過好一排㗎啦，係肉碎嘅又唔食。佢哋都話物似主人形冇解嘅。好多可能性，例如係主人都揀咗擇食，佢照抄。即係新教啦！我哋成日訓練佢嘅時候，都係攞個嘢食，咁我同佢講佢要做到一樣嘢，我先俾佢咁。咁會唔會就係因為咁樣令到佢失去咗呢個中意食嘢嘅動力呢？人類餵佢食嘅嘢，只不過係你想我合作或者做某樣嘢，唔係媽咪餵佢食奶嗰種感覺。佢唔係對食物有興趣，而係對你呢一個舉動有興趣。佢覺得哇，媽咪錫我，佢獎勵我。我哋係收養啲流浪狗啊，或者俾人抌出嚟嘅狗，玩具啊、石頭啊、晶石啊、鯊魚骨啊，即係喐得唔喐得嘅，佢都照吞啦。咁佢係唔理嘅，總之佢係啱啱吞到落去啦，我嚟啦。佢仲要係吓，乜唔係全部都食得嘅咩？咁咯，係因為佢嘔係唔舒服嘅狀態嚇，咁帶佢去睇醫生。咁但係一開出嚟嗰下就已經即刻有姑娘打嚟，喂，佢入邊有好多嘢喺度喎。咦，原來嗰陣時嗰啲突然間唔見咗嗰啲玩具，原來喺晒佢個肚嗰度咯。咁正常一隻狗都唔可以承受咁多次手術啦。咁你已經做咗，你已經麻醉過3次㗎啦。你平時點嗌佢㗎，阿 Mon？我哋平時啊嗌佢醬醬豬咯，真係。真係醬醬豬，然之後我覺得好順啊，醬醬豬。但係佢好笑㗎啦，嗱，我同佢傾偈咧，我發覺佢想戒開前半生唔同主人啊。由米米到醬醬，可能佢成個過程都即係痛苦嘅。你問我，咁可能咬嘢係佢一個安慰劑，即係有嘢落肚，有嘢等佢冇咁 stress 啊。佢係應該係8月尾9月頭嘅時候啦。咁咦，點解佢好似個頭側側地，但係又唔係中風嗰啲症狀？咁啊，同埋啲腳開始冇力，照到個脾臟同埋腎臟有腫瘤啦。咁同埋頸尾脊椎嗰個位，佢有一個肌肉瘤咯。已經知道有咁多問題，佢點都會慢慢變差。只係話我希望個變差嘅時間係慢啲咯。咁同佢一齊走耐啲啦。因為好多主人講個問題或者義工都係成日都好容易將所有説話感受係覺得自己做得唔好。我哋真係個個都好錫佢。同埋想知佢仲有咩想做啊？如果用一個人話講咧，就係我唔想糖水㗎。所有嘢你淨係做我，佢哋冇份，我唔中意咁樣。食到嘢、飲到水、企到少少咁樣，就 keep 住呢個 momentum 唔 drop，其實就好好啦。加油！主人嘅心理狀態好重要，即係因為對佢嚟講就係，喂，你喊還喊，你唔好唔記得餵我食嘢喎，即係佢哋係咁簡單。